蘇牧師啊，係我哋中國人咧就我哋係文明古國啊嘛，係嚇，即係我哋啲人咧就係最早嘅人類啦，咁但係咧，亦都咧有啲嘅專家咧就話唔係喎，印尼爪哇啲人先係最古老嘅人種喎。我都聽到啊。咁跟住咧，我哋讀啲歷史書咧，亦都講到中東又話美索不達美亞嗰帶咧係即係最早嘅呢個文化嘅起源。咁非洲最近咧亦都掘出咗唔少嘅一啲嘅人頭骨啊等等，就話喂，非洲人先至係最古老嘅人種喎。咁我交俾你啦。呢個問題咧，其實我以前咧都同樣問過。我啊，因為係中國人咧，所以我都堅持咧。中國人應該係最早。中國特別我哋成咁多千年嘅文化，一路到而家為止，我哋有好多嘅古物，我哋仍然存在。不過讀到聖經嘅時候咧，我初期我唔接受嘅。佢話人類嘅起源咧喺伊甸園，咁伊甸園喺邊咧？就係今日嘅美索不達米亞呢個平原嗰度，就係兩河嘅流域。呢兩河嘅流域咧，就係幼發拉底河同埋底格里斯河。咁所以咧好清楚，其實就係今日嘅伊拉克嗰個地方嚟嘅。我話點可能咧？冇可能咁樣嘅。中國就係中國，然後非洲又話係非洲，然後爪哇又話係爪哇，好多唔同嘅講法。埃及都同樣係講，佢哋係最古嘅民族。不過後來咧，我就發覺認識多咗咧，我就發覺到以前啊嗰個板塊咧，同而家係唔同嘅。有可能以前成個嘅大陸係只有一個板塊嘅，冇分開嘅。地質學家都相信有好多個板塊係從一個嘅大陸分開咗出嚟，以至到今日咧係成為咁多個唔同嘅州，其實都係嗰啲分裂咗嘅板塊浮咗去唔同嘅地方，產生到而家呢一種嘅結果。不過有一樣嘢，我自己後來咧，我就深信不疑，人類嘅始祖係由美索不達米亞嗰個地方嚟。深信不疑嘅嘢係乜嘢咧？就係石油。我哋睇翻喺整個世界嘅當中，石油嘅集中點係喺邊度咧？就係今日嘅中東。你可以咁講，係90%以上嘅石油都喺嗰個嘅地下嗰度嚟到去揾到嘅。咁我哋知道咧，石油係從動物嘅屍體、人類嘅屍體等等咧，係經過好多千年啊，埋藏喺地下之後，逐步咧去成為石油嘅。咁如果我哋話咧，呢一個嘅地方唔係以前曾經一路人類集中、動物集中嘅地方、牲畜集中嘅地方嘅時候，點可能呢一塊地嘅下邊有咁多石油咧？所以因為咁樣嘅緣故咧，我都相信其實以前個板塊咧集中就喺中東呢個嘅地方開始人類，然後後來咧嗰啲板塊分開咗嘅時候咧，先產生而家嗰啲學說嘅啫。好，我帶塊面紗同大家講，問得好，問得好。